大家好，相信 LOL 呢隻 game 啦，大家就算未玩過，亦都應該聽過啦。亦都相信唔少人呢，就算玩過呢，都會開始覺得 LOL 呢隻 game 就開始悶或者冇乜新意啦。咁我就今日呢，就會喺度介紹呢隻新 game 啦，唔係呢隻都唔算新 game 啦，但係就係少隻 game 啦，俾大家覺得玩 LOL 玩得悶嘅朋友呢，可以試下呢隻 game。咁我而家咧就首先介紹下Dota 嘅界面先啦。咁界面咧功能咧主要係用商店啊、in game 同埋百科呢三個功能噶啦。商店咧同 LOL 唔同嘅地方咧就係 LOL 咧每個禮拜咧有10隻唔同免費英雄啦，但係 Dota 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咧所有英雄咧開始已經係免費噶啦，所以咧就唔使買英。商店個功能咧多數咧都只不過用嚟買 skin 啊，但係 skin 咧又係同 LOL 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每個 skin 咧都係可以分一 part 一 part 咁買嘅，即係可以淨係買個頭，如果身咧就另外配搭咁，所以買 skin 嗰個同 LOL 比咧就係唔同啲嘅，就自由度就比較大。咁跟住落嚟咧就要睇百科啦，百科對新手好重要啦，就係用嚟俾新手睇下佢每隻英咧有啲咩技能啦，咁同埋佢分類啦，呢啲就係佢分類。咁最初頭咧新手咧咁就可以揀啲自己中意嘅英啦，如果一玩開 LOL 咧咁啊更加方便啦，如果打開中路玩法師咁啊揀智力嗰啲啦，打開 ADC 啊嗰啲咧就可以揀呢啲啦，就可以揀員工嗰啲，但係佢分路咧亦都係同 LOL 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將會喺 in game 嗰陣時咧就再講。咁而家講一講 in game 啦，入到嚟咧就主要咧就係分做咁多樣嘢嘅。我自己咧都唔係玩咗好多場，我都係啱啱 LOL 轉過嚟冇耐嘅啫。咁由於我而家係拍教學片嘅關係啦，所以我而家咧就會用打電腦咧嚟教一教嘅。咁呢度就係打電腦啦，呢度就係難度。隊伍咧其實冇乜關係嘅，所以求其揀一邊都差唔多。咁我揀中等啦，其實難度唔會影響好大，因為我主要都係介紹一下開頭點玩。而家開始。咁呢個咧就係揀英雄嘅界面啦。咁咧有兩個方法揀嘅，一咧就係咁碌過去揀啦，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撳呢個表揀。咁如果你好似我頭先咁喺百科度咧已經揀咗自己想玩嘅英雄咧，咁呢度揀咧就會比較快。咁如果你冇咧，咁亦都可以咁樣慢慢碌咧嚟睇下佢哋嘅特徵咧嚟揀你想玩嘅英雄。咁點樣睇佢特徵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就係指住呢度啦，就可以睇得出呢隻英係屬於啲乜嘢嘅類型嘅。咁好簡單啦。如果佢咧係 support 咧，就會寫輔助，跟住輔助隔籬嘅粒星咧就係代表佢係有幾輔助法啦。咁通常真係全 support 嘅補血嗰啲嘢咧，通常都會係寫住輔助嘅3粒星嘅。咁我嗰啲就好睇得出就係一隻support啦。咁咧呢度同 LOL 咧有少少唔同嘅咧，就係通常 LOL 最後嘅主力咧都係 ADC 啦，咁即係嗰啲遠程英雄。但係呢度咧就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核心咧就係等於嗰個 ADC 嗰個重要嘅性，但係咧呢度嘅核心咧就唔等於 LOL 一定係遠攻喎。好多時呢啲嘅 game 核心咧都係啲近攻嘅角色，通常一隻 support 另一隻核心咧，嗰啲核心如果肥起咗咧，咁通常一隻核心咧都已經可以一個打兩個或者打3個，所以咧有呢度亦都會出現3個人一條路，兩隻 support 另一隻核心咧，咁樣盡快令到一個核心咧令到肥起咧，咁就可以令到個遊戲更加有優勢啦。咁你哋亦都見到呢個時間咧係已經停止咗噶啦，但係咧就唔代表你依家唔可以揀英喎，咁都代表咧其他人咧已經揀完英入咗場，但係你亦都可以依家先揀英，依家入場，咁只不過咧係會比其他人遲入場咁解嘅啫。咁由於我依家教關係，咁我就揀一隻中路嘅英雄啦，呢隻就呢隻啦。出到嚟呢度咧，咁就唔係仲未開始喎，你見個時間已經倒數完喎，但係你咁樣就唔代表揀啫喎，你入完去呢度界面之後咧，你仲需要撳多一下呢個先係代表你真正係入咗 game。咁依家就係入咗 game 啦。咁啱啱入到 game，可能好多新手都會
唔係好清楚應該點做或者買咩裝啊，去邊條路好嘅。咁咧其實 Dota 咧就非常之方便。如果新手唔知出咩裝咧，好簡單。左上角有本書啦，撳落嚟，再撳呢個箭嘴，佢咧就會有一行咁嘅嘢啦。呢啲咧就係一啲之前寫嘅人，之前嘅人咧就教你點樣出裝。基本上好簡單，你撳一下，再撳確定咧，你再撳商店咧，就會有一系列嘅裝咧，就會係教你點出。咁如果你覺得唔適合咧，你就可以再揀過啦。咁總之可以揾到一個適合你嘅裝嚟出。所以咧，對於新手嚟講咧，呢個功能咧係非常之幫到新手嘅。咁基本上你新手咧唔識出裝咧，跟住呢堆裝出咧，基本上都冇乜大問題嘅。咁之後就呢堆嘢咧，就係一啲遊戲好基本嘅嘢啦，呢啲水啦、眼啦，咁相信 LL 嘅人都應該清楚呢個係咩嚟㗎。咁有啲唔同嘅地方就要解釋。嗱，呢隻就係馬，即係呢隻啦。呢隻馬咧，通常咧，以我所知咧，因為我都係即係我都唔係太過老手啊，所以我暫時睇咧都係support會買呢隻馬嘅。馬嘅功用咧，我相信玩過信長嘅人咧都應該知道馬有咩用啦。因為 Dota 2咧係唔可以好似 LL 咁撳 B 掣飛翻屋企嘅，所以咧如果你要買裝備咧，通常咧就係要用呢隻馬嚟幫大家運你啲物品出嚟俾呢個人。而呢隻馬咧就有分普通模式啦，同埋飛行。咁飛行模式就好簡單，就可以飛穿牆過壁啦，飛快啲咁樣俾你。咁就算隻馬唔係你買咧，咁你都可以俾220蚊咧，幫呢隻馬變做飛行模式嘅。同埋咧，你只要買完裝備咧，撳一個呢個掣咧，基本上就可以直接運出嚟俾你嘅英雄啦。由於頭先介紹裝備嘅關係啦，所以就嘥咗多時間咁從頭嚟過啦。咁依家就好似頭先所講啦，你每揀咗嗰本書嘅嗰啲裝備一次咧，咁佢以後咧再打開商店咧，佢就會 set 好咗俾你，你唔使每次撳嘅。咁開局物品咧就跟住佢呢啲買啦。咁如果佢得咁多就有錢剩，你可以買馬或者買水出門都得。咁我通常都會買水或者通常都會買水噶啦。咁由於我係法師嘅關係咧，咁我呢隻又唔係 support，咁通常都會單中。咁電腦咧就通常咧都會亂咁衝嘅，不過電腦咧就非常之大樣啦，你出唔到去咧，佢咧就一定會讓路俾你嘅，就唔似啲玩家嘅。所以咧佢就算企喺度咧，我就咁點出嚟咧，佢都會走開。行緊出嚟，咁點技啦就點呢啲。佢都會有教你點啦，電腦行開咗啦，非常之禮讓。咁點技都係嘅，嗰本書咧除咗教你出裝之外咧，仲會教埋點樣點技。當你升呢嗰時咧，就會有個黃色框框住咧，就代表你要點呢招，非常之方便啦。佢亦都會寫住點解要點呢招啊，同埋有咩用。跟住嚟到打路嘅時候啦，依家就係打路啦。跟住咧，佢同信長嘅唔同咧，就係咧佢嘅尾刀咧比較難。跟住咧，所以咧，我就認為新手咧應該玩一啲咧普通攻擊力咧係比較高嘅英雄，同埋咧呢隻 game 可以有唔同嘅地方就可以反步嘅，反步咧即係食翻自己兵，令到對面咧就唔可以食到隻兵。咁呢個技巧咧就係比較難學嘅，就係LL 唔同嘅。見到啲兵咧係比 LL 難食少少，所以新手應該要花少少時間。同埋盡量早期咧就可以用技，唔好用技嚟食兵，因為你通常早期咧你用2招技咧都會冇力。咁有啲例外就係你可以用一啲直線技咧食兵嚟打埋敵人咧，呢啲就可以就唔同講法。咁都係繼續食兵啦。就咁樣打。如果唔識反補就盡量唔好反補啦。反補嘅方法就係撳A 掣，再撳一下自己隻兵就可以打埋佢。如果佢個血量係太高咧就唔可以，要啱啱好先可以撳到。太高咧就會打唔死佢，要啱啱好先得，即係同食兵一樣。但係就要兩邊兵都睇晒先得。大家可以見到啦，升咗呢之後咧，佢有個黃色框框住，就係嗰本書嘅攻略教你點做。咁所以咧，你跟住佢咁點咧，基本上冇乜大問題。
跟住講下裝備啦，呢個裝備咧就係好常用嘅裝嚟嘅用途咧就係用嚟食一棵樹，跟住咧就可以回血，幫我哋慢慢撳，跟住就點一下棵樹，咁就可以打零時。同埋樹嘅功用除咗嚟保之外咧，仲可以用嚟製造暗位啊，用嚟俾你逃生。所以咧斬樹啊呢啲功能咧係非常之好用嘅。咁主要前期都係用都係食兵快啲翻肥自己，跟住買裝勁啲啦。嗱，咁有一定嘅錢啦，咁就可以撳商店，跟住照住佢嘅嘢買啦，通常買鞋先，買完一隻鞋啦，跟住呢個叫倉庫嘅地方咧，就即係呢個屋企啦。咁咧你可以有兩個方法拎嘅，就係咧自己行翻去第一個方法，咁當然唔會啦。咁咧通常嘅方法就係叫隻馬運俾你啦。嗱，你當你有裝備喺倉庫嗰度，再撳呢個咧，咁咧嗰隻馬咧就會自動運呢個裝備俾你噶啦。但係咧有時咧有啲人咧，我唔講邊啲人啦，就會咧刻意咧咁樣，即係隻馬明明係運緊俾你嘅，啲人咧都會咁樣刻意撳走佢，就先俾咗佢先嘅。咁我覺得呢啲行為就唔係幾好啦。咁就當然撳咗呢個咧就俾咗你先啦。咁有啲情況例外嘅，譬如你係 support 嘅，但係有啲 carry 咧要出裝先嘅，咁你最好就讓俾佢出先啦。咁隻馬送完俾你之後咧，咁佢就會翻屋企噶啦。忘記咗講一件事，當你個身唔夠位嗰陣時咧，咁嗰隻馬咧就會過嚟掂下你就算噶啦。所以咧，你記得清空一個位先好叫隻馬嚟，佢就唔會咁嗰隻馬見到你冇位就唔會抌落地下嘅，咁佢最多都係過嚟再俾翻錢。咁就俾咗你啦。咁要講下其他功能。咁通常中路咧都係一個Ganker 打嘅路線嚟，即係咧就會淨係留喺自己條路啦。通常會去上路或者下路驚下其他人，即係幫下其他路。譬如上路咁啦，推到咁前咧，其實我可以趁呢個時候咧去幫下佢。但係由於我未錄呢嘅關係咧，所以幫唔到幾多，所以我依家盡快升6呢先。由於時間嘅關係咧，我都已經差唔多6呢啦。呢個就係睇經驗值嘅地方。呢隻 game 咧就係同信長有類似嘅地方咧，就係可以睇高低位。即係譬如我企喺樓梯上邊咧，喺下邊嘅人咧就睇唔到上邊，就好似我睇唔到。呢個高低位咧可以係非常之有利去驚人嘅，譬如咁通常驚嘅人咧就會企喺上邊，下邊嘅人睇唔到嘅話咧，咁就好易中伏噶啦。咁呢個6呢啦，點大極同 LL 信長一樣啦。咁依家睇下有冇機會去到16驚噶。大家會見到呢個位咧係着住光嘅，咁呢個位咧就叫做wounds 呢個位，分別有呢度啦，同埋呢度嘅。咁點解呢度淨係得光冇嘢咧？就因為咧佢咧淨係會出上河位啫，或者下河位其中一邊嘅啫。即刻試下驚啦，得唔得都冇所謂嘅。就算唔得咧，都可以幫佢壓住條線，個兵線推返出去都會有利佢嘅。咁成咗啦。咁當然啦，打電腦先咁容易驚啦，正常人都應該走咗噶啦。咁但係咧，就算你即使唔成功咧，咁你都可以幫佢推下線都冇問題嘅。咁驚完人，咁落翻自己條路啦。正如頭先所講啦，有得拎 wounds 同埋有得拎 wounds 嘅，通常就會喺呢度啦，或者呢度。咁上路冇咧，咁我哋又可以去下路睇下有冇啦。而家睇下啦，睇下先，正常都會有噶啦。有啦，真係。wounds 咧就有分5定唔知6種嘅，咁呢一種咧就係用嚟食完之後咧就會即刻回晒手魔啦同埋血嘅。咁即刻俾你等一陣，可以食到藥水咁，但係快好多。所以咧，爭 wounds 呢個情況咧，就會經常發生喺呢個位啦，亦都算係一個前期小型團戰發生嘅位嚟嘅，算係。咁除咗補血 wounds 之外咧，就仲有其他 wounds 咧，就分別係有
有呢個加速 wound 有呢個 double damage wound 啦。咁 double damage 咧就係等於食咗之後咧一定時間之內咧，你嘅普通攻擊力咧，即係就咁打咧個攻擊力就雙倍。咁移速 wound 咧就係你食咗之後一定時間之內咧，你嘅移速咧就會去到呢個遊戲最大嘅速度。同埋第三個咧就係人生 wound， 咁食咗之後咧，你就會進入呢個人生嘅狀態。咁第四個就係啱啱我食咗嗰個啦，啱啱我食咗嗰個就係回復嘅 wound， 食完之後咧一定時間之後就會回晒你所有魔力同埋血量嘅。第五個咧就係一個分身嘅 wound 啦，食完之後咧就會製造一紮咁嘅分，製造兩個分身跟住喺你後邊，但係嗰兩個分身咧係冇攻擊力嘅。咁用途咧可以用嗰個分身用途咧可以用嚟睇位啦，或者同你一齊行咧，等啲敵人咧估唔到邊個係你真身。出 wound 嘅時間咧就係分別咧就係出喺上邊同下邊。譬如佢喺下邊咧，咁上邊就唔會出啦，呢個就係出咗啦。咁當我拎咗下邊嗰個咧，咁相隔1分鐘之後咧，咁上邊或者下邊咧就會再重生多一個嘅。咁即係譬如我喺度等1分鐘咧，就可能呢度出，又或者係呢度出，佢就亦都有時候佢會即刻喺對面出翻都唔定。所以最好咧 support 插板咧就插喺呢度，或者插喺呢度咧就可以睇到 wounds 嘅位咧就比較有咁控呢個嘅分身 wounds 啦。我哋睇就係藍色嘅，對面睇咧就係同我呢隻鷹一模一樣嘅顏色，所以就分唔到嘅。通常都可以用嚟睇位啦，即係控一隻或者控兩隻咧，同你同一時間行咧，咁就可以令到人哋睇唔出你邊隻打邊隻。咁啲敵人係大家要注意一下，呢個係電腦，所以先會好似好簡單。其實打真人咧，照計就唔會咁簡單嘅。跟住咧呢啲咧就真係教大家點呢個感嘆號，點感嘆號就係撳 ALT 加呢個啦，加左鍵就可以用嚟點。跟住咧講 Mia 咧就非常之方便，唔使打，就同L 差唔多嘅都，但係就撳實 Y 就會見到呢個盤啦，跟住mouse指向右咧，佢就會講你嗰條路係唔見咗人嘅，佢仲會幫你出聲講添。They're meaning to smash that bottom tower of yours. 呢度咧就同 L1 個溫泉咧有啲唔同。L1 溫泉咧早期咧你回血回魔咧都係非常之快嘅，但係咧呢度咧就比較耐呢啲時間。我接住落嚟咧就會介紹一樣非常之重要嘅物品，就係咧叫做全卷。全卷咧係非常之有用嘅，通常咧通常都要帶1-2個噶啦。咁咧用途咧就係可以傳出去自己嘅塔嗰度，就係咁撳完之後咧撳入咗塔就可以飛出去即刻。咁呢個咧係用嚟守塔啦，或者進攻咧非常之有用嘅。咁飛出去守塔啦，咁啊非常之有效率啦，唔使行返出去通常咧死咗會攞錢咧都會買翻個全卷出嚟，如果冇錢就行出嚟啦。跟住咧呢個樽咧都係一個好常見嘅物品嚟嘅，個功用咧就係兩個嘅，一個咧就係一撳咧就回魔回啦，咁樣回少少魔回少少。第二個功用咧就係用嚟裝住啲 wounds。頭先睇咧就係你一點個 wounds 咧就係即刻用啊嘛，就冇得俾你揀，你一拎就即刻用。但係當你有呢個樽嗰時就唔同啦。當你有呢個樽嗰時咧，嗱你一撳落去就會去到呢個樽上面，咁咧你就唔使即刻用住，咁咧你可以再撳一下個樽咧，咁就先會再用個 wounds 嘅功能。但係佢嘅儲存嘅時間都唔係永久嘅，佢嘅儲存時間大約係睇下先2分鐘，即係代表咧你2分鐘之後你都唔撳咧，佢就會自動幫你用咗，所以咧你盡量都係用咗佢先啦。第三樣要介紹嘅嘢咧就係一樣叫神秘商店嘅嘢啦。
你會發現咧有啲地方有啲物品咧寫住需要神秘商店先買到，就好似呢啲咁咯，全部都要。咁呢啲咧就唔係喺屋企買噶啦，咁佢都會幫你點埋啦，就係呢度同埋呢度呢兩個叫神秘商店。咁你咧通常都係去翻自己嗰邊噶啦，呢度點一個商人，然後再點翻你要買嗰樣嘢咧，咁就冇問題噶啦。咁同樣啦，冇位嗰陣時咧就賣嘢。咁講少少關於分路嘅嘢啦，其實分路呢方面相信就比 LL 個自由度比較大，因為咧就好多時咧都會出現3個人一路啊，或者3個人一路我相信 LL 冇點見啦，但係3個人一路係呢個都係就係2個 support 加一個核心或者一個 ganker 一個support加核心咁樣啦。通常呢啲路咧就叫優勢路啦，就係主要係谷實嘅核心。咁當有一條優勢路咧，咁就會有條劣勢路啦。劣勢路嘅意思咧就即係得一個人打嘅。咁劣勢路咧就係會俾一啲有得走佬技嘅英雄啦，譬如有啲英雄咧原本已經有得食閃啊，或者有得識隱形嗰啲英雄咧就會打劣勢路。咁中路咧，以我暫時所知咧，都係一啲 ganker 去打嘅，就好似一啲移速比較快啊，類似呢啲咁嘅英雄咧，就會比較優勢。然後要介紹嘅嘢咧，就係呢隻就叫做個名我都未清楚啦，但係咧我諗大約都係同 LL 嘅霸王係差唔多嘅。呢隻嘢咧都係短期之內咧都唔可以一個人打，咁當然有啲英雄係例外啦，就都有啲英雄都可以一個人識到呢隻嘢嘅。啲電腦咧就見到行過嚟就以為打咧，咁就唔啱噶。咁通常咧都要比較中期啊或者後期先會打呢隻嘢啦。咁呢隻嘢打完之後咧，亦都會同霸王有啲類似嘅嘢啦，就係全隊有錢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會跌一樣嘢出嚟嘅，佢跌嗰樣嘢咧就唔係全隊有得執嘅，就係淨係可以一個人執嘅。咁嗰樣嘢咧執咗之後咧嘅效果就係等於 LL 嘅重新甲一樣。呢隻 game 係冇重新甲啲，冇得買呢樣嘢。但係咧就可以透過打呢隻嘢咧，打完佢之後咧就可以拎到呢樣重新甲嘅嘢。咁咧通常咧咁咪會對一個中後期嘅團戰非常之有幫助。通常都係核心拎噶啦，當核心拎咗之後就等於要打2次隻核心拎，咁就唔係咁講笑噶啦。跟住右下角呢度咧 KTA 相信玩 LL 都明啦，就算冇嗱，如果冇玩過咧，咁我就講下啦。K 咧即係代表 Q 啦。即係就殺數4個啦，呢個 D 咧就係死數 ，A 咧就係輔助數。輔助數咧就係同 LL 都係大同小異嘅，即係你殺嗰條友啦，跟有人殺，即係隊友殺人，但係咧你就淨係掂過，可能你淨係咁樣掂過下佢啊，又唔係你殺咧，咁就會有一個輔助數。咁下邊呢個咧就係食兵數啦，左下角呢個 LH。咁呢個 D 係咩嚟咧？呢個 D 就開頭講過嘅反保嘅嘢，即係你食兵數就幫你計嘅數。咁呢個反保咧係唔會有錢嘅，淨係會阻到人哋食兵嘅啫。所以咧都只不過係用嚟記錄嘅啫。跟住左上角咧就係睇呢個戰績表啦，都係同 LL 差唔多嘅。就係殺啦、死、輔助，跟住呢個就係重生時間，就係幾多秒之後會翻生啦。跟住咧呢度咧就係講嗰個有冇睇下你有冇個招大技啦，同 LL 打綠燈係一樣。跟住咧 LL 呢座塔呢座刀塔嘅塔咧係比 LL 咧稍為弱少少。LL 嘅塔咧我早期咧可以好快打死你。如果我而家要自殺，因為咧我即將要介紹嘅功能咧就叫做買活啦。呢個功能咧對後期係非常之有用，你俾錢買活即刻可以出翻世，之後咧再用全卷再傳翻出嚟咧就可以咧打場，即係等於你如果5個人都買活再傳出嚟咧，就等於可以連續打2場團戰，咁係非常之有利。
咁你嗰、個買活嘅錢咧，咁當然你越高咧或者越後期咧就會越貴啦。所以咧有啲人就會留錢啦，或者或者好肥嘅人先會做呢啲事嘅啫。咁其實之後嘅事咧，同 LL 都係大同小異嘅，都係咧爆塔啦，又爆塔，跟住爆呢個爆嗰個咧，就爆大半就支持。咁咧，所以咧今日嘅教學咧都Somebody's on a roll. 咁希望一啲玩 LL 嘅人咧，又想揾啲新 game 可以試下，其實可以試下 Dota 啦。其實個上手難度都唔係太大嘅。仲有一點要講嘅就係、其實你講 Mia 可以仲簡單，就係撳住 ALT 咧，再點敵人嗰隻號咧，咁就可以講邊隻失蹤，就好容易啫。咁今日嘅教學就到此為止啦。咁如果有啲咩唔明啊，或者有啲咩講錯咧，就可以喺下邊留個言，或者 at 我隻 game 嚟傾下啦。咁好啦，多謝大家收睇。